各位網友早晨啊，我係叻仔。繼上一集我哋煲完潤肺燒醋湯之後咧，相信大家都仲未夠滋潤噶嘛，所以咧今次就同大家分享多一款能夠潤肺、美容，仲有非常之咁香滑、容易整嘅杏仁茶。我哋又嚟到街市嘅雜貨鋪啦，咁就先買咗啲南杏先啦。咁通常我哋買親淨係南杏嘅話咧，都會問你需唔需要加啲北杏落去啊咁樣，因為好多時候咧都會兩樣一齊用㗎，作用就係潤肺同埋止咳功效咧都會好一啲。不過北杏嘅味道咧帶有少少嘅苦味，我自己就唔係太中意啊，所以今次就淨係買咗8兩嘅銀杏，總共就買咗32蚊，就即係4蚊一兩啦。之後就上嚟超市買翻罐花奶先。咁呢一啲大罐裝嘅花奶咧就做緊16個半一罐，睇下咧隔離呢個牌子咧做緊17蚊兩罐先，所以真係睇清楚啲價錢。咁但係到最後咧我都係買一罐就算啦，因為我屋企可能有，咁就買齊嘢就翻去啦。一開始嘅時候咧我都再提一次大家，咁呢一度總共咧就有8兩嘅南杏，就即係半斤嘅南杏，千祈唔好買錯咗北杏啊！因為如果食用咁大量嘅北杏咧，真係會中毒噶。咁呢一樣嘢一定要留意翻。南杏又會叫做甜杏仁，味甘、性平、入肺經、大腸經，主要功效有潤肺、止咳、平喘。相比北杏嚟講，體積較大，形態飽滿，而且冇毒性。味道嚟講，杏仁味較淡，甜味就會較濃啦。功效就能夠補肺、潤肺、降低膽固醇。由於含有豐富黃酮類、多酚類嘅成分，所以能夠顯著降低心臟病發同埋好多慢性病發嘅發病機會㗎。另外，南杏仲有美容嘅功效㗎。由於南杏對皮膚微循環有促進嘅作用咧，所以就能夠令皮膚變得更加紅潤有光澤啦。之後我哋就要落多2個湯羹嘅白米入去，咁作用咧就可以令呢個茶色更加白滑啦，同埋更加正氣有益㗎。跟住就好似我哋平時洗米咁樣去洗，咁就洗佢2-3次到啦。咁跟住咧就俾翻多一啲水去浸住佢，浸透佢就可以噶啦。咁大概係浸佢4個小時，最好咧就可以浸佢1晚就更加好啦。4個鐘頭之後嘅狀態咧，就起碼應該咧就去到呢一個軟軟地嘅狀態啦，即係可以就咁搣就搣得開嘅。咁摸上手起碼最少咧都要有呢一啲咁軟腍腍嘅效果咧，你先至好攞嚟啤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起好多嘅沙粒。咁而家咧就可以隔水啦。咁隔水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去清一清，即係揾啲水咧沖一沖佢咯，咁就會更加乾淨啦。咁就最好咧就開翻大個水喉，撞一撞佢。咁樣隔翻起佢備用就可以噶啦。之後我哋就準備多1000毫升水，就將南杏同埋米咧都打到最溶、最滑就可以噶啦。咁記得一樣嘢，就係我哋用冰打嘅時候咧，由頭到尾都係用1000毫升嚟去打，唔好另外加水入去啊！如果唔係個味道咧就唔啱噶啦。冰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先準備一個粗身啲嘅格篩，咁就一次過將佢倒晒出嚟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啲南杏汁咧係非常之咁漂亮嘅，因為真係好雪白同埋好滑嘅。咁聞落去咧，啲南杏味都出咗嚟噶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準備翻一隻湯羹啦，咁就順時針咁去打圈，俾少少嘅力咧去壓佢啲南杏汁出嚟就可以噶啦。因為佢嘅阻力咧都比較大㗎，一定要俾翻少少力落去揸嗰啲汁出嚟。
就咁用個粗篩隔咗一次嘅杏仁渣，就變咗呢一個狀態㗎啦。咁其實啦，一摸上手嘅時候咧，仲會有少少濕身嘅。咁個意思咧就即係啲南杏汁咧就未俾我哋壓晒出嚟，因為用匙羹咧係壓唔盡佢啲汁出嚟㗎。咁呢一啲就係隔咗第一次嘅杏仁汁啦。用粗網隔咗一次之後咧，都仲未夠滑㗎。咁呢個時候我哋第一時間咧就要戴翻個手套啦。因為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徒手去將呢啲杏仁汁咧都一次過揸晒出嚟㗎。因為如果你唔徒手去壓佢出嚟咧，你係唔夠力去將呢啲杏仁汁壓出嚟㗎。咁我哋要準備翻一個煲湯袋啦。咁因為煲湯袋先至可以令佢更加幼滑㗎。咁好啦，用完呢個煲湯袋揸完汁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將之前嘅渣啦，咁就一次過就揸晒啲渣出嚟。咁你就會見到而家嘅杏仁粉咧就真係變到冇晒水分，即係我哋嘅南杏汁咧都俾我哋攞晒㗎啦。準備好南杏漿之後咧，就拎翻個康寧煲出嚟先。咁如果用不鏽鋼煲嘅話咧，就會容易啲黐底，所以我就攞個康寧煲嚟煲啦。咁我哋就先煲1250毫升水，咁就煲滾再算啦。好啦，水又滾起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落翻啲冰糖啦。咁如果你想佢白淨啲嘅話咧，就落翻砂糖咁樣，但係就我覺得冇咁健康嘅。咁如果落黃冰糖嘅話咧，就會潤啲咯。咁其實真係睇你點諗啦。你落蔗糖都冇問題嘅，不過煲出嚟咧就冇咁潔白色咯。跟手咧就落埋呢一個杏仁水落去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喺度滾嘅時候咧，就要睇住佢啦，因為逢係啲奶類咧，好容易會滾瀉嘅。咁喺一落咗奶之後咧，就慢慢咁去攪。同埋咧，我哋用呢一個康寧煲咧，個意思就係唔會話有啲不鏽鋼嘅味，所以煲親呢啲嘢咧，我哋最好就用翻一啲陶瓷質地啦，又或者係呢啲康寧煲。咁而家喺度滾佢嘅過程咧，記得一定要睇住呢一個奶水咧會飆出嚟。因為南北杏呢啲水咧，逢係奶類咧都好容易會滾瀉啊！咁我哋一邊咧就較翻個細火，一邊咧就要間中咁攪下個底佢咯。咁就順便較翻個鐘，咁就10分鐘就 OK 噶啦。咁記得就調翻個細火嚟煲啦。跟住呢一啲咧就係我平時飲咖啡嘅花奶，咁一盒大概有10個 ml 左右啦。咁呢度總共就有9盒，咁我就唔開呢一罐嘅淡奶出嚟啦，因為真係一開咗咧多數都用唔晒嘅。咁落翻適量啦，咁落咗落去個味道就會香啲㗎啦。一邊咧就喺度煲住佢，咁我哋一邊就喺度搣下呢啲奶啦。嗱，又喺超級市場就會買到嘅，一盒真係好方便嘅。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買淡奶嘅時候咧，咁可能500個 ml 咧，真係用嘅都用唔完咧，用咗1/3度咧，壞咗都未天光。如果大家都係用康寧煲嘅話咧，就記得要小心啊！嗱，而家煲緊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冚咗個蓋，四邊咧就唔漏氣啊，即係走氣走得唔夠快，所以建議大家咧就開翻個玻璃蓋啦，俾翻幾個窿佢疏一疏氣，咁啲奶水咧就冇咁容易爆出嚟噶。記得一定要睇住佢啊，好危險嘅，因為煲奶。好啦，又過咗10分鐘噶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例牌啦，試一試個味道先。嗱，最緊要咧，佢啲邊咧冇窿底啊，冇話有啲黐邊就得噶啦。咁其實最緊要亦都係要搞一個細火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用呢啲玻璃器皿嚟去煲咧，就會好啲，因為不鏽鋼咧傳熱個速度好快，好容易就會燒到啲窿邊喺呢一個煲嗰度噶啦，所以就記得要小心啲。最好就選擇呢啲器皿嚟去煲啦。咁我哋就試一試佢味道先，係咪好似啲奶色咁樣啊？哇，同個康寧煲一樣咁潔白啊！試一試先。嗱，所以個糖分咧，我覺得夠噶啦。咁到最後咧，真係咁呢度9包嘅咖啡糖，加埋呢度就大概有50-60個 ml 嘅花奶啦。落埋啲花奶落去。輕輕調一調個味，咁啊去有多一啲嘅奶香啦。咁一落奶咧，我哋就熄火噶啦喎。攪勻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杏仁茶咧，
就已經大功告成㗎啦。今集香滑潤肺美容嘅杏仁茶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今集嘅菜式同埋食譜解說。如果認為影片實用有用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咧。拍片真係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今集講到呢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